好，歡迎大家嚟到住家財經啊！今日見到就 Elon Musk 一個咁嘅手勢，喺 thumbnail 都見到啦，又唔死 AI 到底幾時爆呢？咁樣跨平台冧完又冇嘢，咁成何體統啊？但係最緊要就係最尾一句，三大隱憂揮之不去，業績等於死棋。咁啊嗱，今日就主力就講 AI 啦，咁啊交個場俾阿 Jo，等阿 Jo慢慢同大家拆解下。好，咁啊嗱，即係先問下大家聲音畫面有冇問題啊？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就繼續嚟啦。咁啊，同提大家呢一個咧就係唔係一個直播節目嚟嘅，不過咧係一個一剔過嘅錄播節目，只不過咧係喺首播之前咧幾個鐘頭錄嘅啫嚇。OK，即係如果夜晚11點播嘅話咧，就係5、6點鐘咧錄嘅一個嘅節目嚟嘅。好啦，咁啊，大家嘅留言咧亦都會睇晒嘅。咁當然啦，即係呢一個睇到條標題咧，又係講緊 AI 喎，又係爆又唔爆咁喎。咁咧我哋會好簡單咁去講一講啦，就包括係話幾個方向，就話第一咧就係講緊呢，咦過去嗰兩個禮拜似乎成個股票市場金銀銅鐵石即係金股匯油全部都係一個好大幅嘅波動。咁究竟發生咩事？有幾咁慘烈咧？咁問完呢個問題之後，就會講翻即係睇翻。最緊要係問幾條問題，就話第一就係話令到嗰個嘅即係金股匯油啦暴跌嘅原因即係雖然佢升翻啦，暴跌嘅原因咧喺升翻之後有冇改變到咧？有冇改善到咧？第二個原因咧就係話究竟之後會點樣行咧？咁所以咧我哋今集咧最主要討論呢啲嘅即係經歷咗個股市嘅過山車之後，究竟係咪啲嘢一升翻咧就等於大家就冇事發生啦即係唔會有條刺喺個心裏邊之後風險咧就再之後先算咧。好啦嗱咁如果大家咧即係觀眾朋友咧覺得即係中間過程裏邊咧即係咦唔啱聽嘅話，直接拉到去最尾OK，好啦，我哋睇下一幅圖啦。嗱，下一幅圖咧，你亦都會見到啦即係成個滿江紅咁呢個咧就係我之前咧有一晚咧 cap 咗出嚟俾大家睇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crypto 咧 cryptocurrency 咧，你會見到咧即係比特幣Ethereum 比特幣即係所有嘅crypto 啦，基本上就全面紅色嘅。Bitcoin 咧亦都跌到62,000蚊啦，咁而家升翻上7萬蚊，咁究竟係咪又冇事發生咧咁嗱，我哋一路講咧，講下究竟有幾慘烈啦。咁而家睇翻下一幅圖咧，下一幅圖咧就係啱啱做呢一個嘅即係錄影嘅時候咧，同一個畫面嚟嘅 cap 翻俾大家，全部你又會見到咧，全部錄翻晒咯喎即係呢一個以太幣咧上翻2109蚊咁。之前咧係1830蚊嘅，咁又大概即係10幾個 percent 啦。咁 Bitcoin 咧即係之前嘅時候62,000幾蚊，咁而家又上翻7萬蚊。咁你會大家見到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就話，喂，係咪真係即係當個市升翻嘅時候，之前冧落去嘅原因咧，我哋就唔使理我哋睇埋下一幅圖啦。下一幅圖咧，你亦都會見到嗱。即係唔係話升翻上去咁簡單，係直情升穿埋。你見到咧呢一個嘅道指嗰邊咧，其實就已經係升到去呢個50,201點嗰個嘅水平收市啦咁呢個係咁另外咧，隻 S&P 係6,945點啦。咁Nasdaq 呢個25,107點。咁呢個咧全部都係講緊咧個 future 嚟嘅。咁你當然啦，羅素2000全部都升翻晒啦，甚至乎金價都4988啦。咁嗱喺呢個咁嘅環境下邊咧，大家記得金價喺5,600嘅時候咧一路殺。上個禮拜嗰個直播都同大家講啦，落到去呢個4,600都有知嘅。咁但係睇翻成個嘅，即係我哋評估翻成個嘅即係基本因素購買力2025年嗰個情況咧，似乎金嘅故事咧就未完。咁但係你話金嘅故事未完，係咪等於其他故事AI 股嗰啲未完咧？嗱，今集會同大家講啦。你睇埋下幅圖咧，你會見到啦。嗱，一幅圖咧就係講緊呢一個道指咧創新高啦咁嗱，除咗創新高之外咧，咁我哋亦都睇埋啦。嗱，究竟上個禮拜或者前兩個禮拜成扎嘅 AI 股份跌啲乜嘢咧？嗱，當然啦，唔係淨係 AI 跌嘅，係一個跨平台。咁當然啦，跨平台咧要同大家講翻咧，喺今時今日咧，即係呢一個嘅成個市場咧出現跨平台咧係有幾個原因嘅，包括係話即係。成扎喺個市場上面比較活躍嘅咩咧？風險資金或者係一啲叫做即係唔同嘅即係多元化投資組合嘅基金，咁亦都有啲商品
商品嘅投資顧問基金。咁呢一紮咧，其實全部都係會令到個市升嘅時候咧，升得更加勁；跌嘅時候跌得更加勁，因為佢好多時咧，尤其是商品嘅投資顧問基金啦咁咧係會即係呢一個嘅即係CIA 即係或者 CTA 啦Trade Advisor 咧，咁咧佢係成個嘅即係模式咧，就係會話俾大家聽咧，咦佢跌嘅時候咧，佢會追，即係佢會睇住個市況嘅趨勢嚟做，而好多時咧係用程式盤去做啦。好啦，咁究竟上個禮拜跌咩咧？我哋睇其中一幅圖啦，下一幅圖咧你會見到嘅咁講緊呢一個嘅即係 AI 敲響軟件股末日論咁Adobe或者係即係好多 SaaS 即係呢一個嘅software software as service 啦咁樣等等啦。咁點解咧？其實源於一個叫 Claude 嘅Cowork 嘅軟件出咗嚟啦。咁呢個軟件咧係插件嚟 ，OK。咁你會見到咧，嗱當然我哋講咗呢個嘅標題先啦，市值蒸發1萬億Adobe 大眾用戶群等等啦。咁其實咧係咩東東咧？咁就係講緊呢一個嘅我哋後幾頁咧會睇到嘅呢一個 Cowork 咁樣係 Claude 嘅 Cowork 啦。咁係一個新嘅即係新款嘅一個嘅AI。咁而佢係點樣咧？佢係一個插件形式嘅，即係直情係 plug in 形式嘅。咁佢 plug in 完之後咧，佢有唔同嘅專家係 plug in。咁佢包括啲咩咧？包括係話佢可以咧幫你直情係睇文件、寫摘要、寫報告，好似多咗一個人喺你部電腦度咁樣，因為佢直情係插啲軟件落去咧。係去做嘅，咁所以大家一路諗嘅時候咧，就會諗一樣嘢就係，咦？似乎成個世界係咪即係出現咗一個嘅比較大嘅震盪，或者大嘅即係末日？就話對於一啲 SaaS 即係嗰啲軟件嘅股份，例如係呢一個嘅Thomas Reuters 啦，又例如係呢一個嘅 Adobe 啦，或者好多唔同嘅公司咧，係一個直接嘅打擊嚟嘅，因為對佢哋嚟講咧就話，咦，以往 AI 即係當然啦，即係 AI 嘅出現咧，我喺好多唔同場合啦，包括呢一個嘅頻道啦，包括係呢一個嘅住家財經嘅 Patreon 都有講過啦，就係話，咦 AI 嘅出現咧係顛覆晒所有嘢嘅，而我哋自己咧，譬如我同阿 Sam 咧，都有錄到一啲短片係講究竟 AI 係如何改變緊我哋嘅生活嘅。咁當然咧，大家就會覺得，咦 AI 似乎都仲係只聞樓梯響喎，佢嘅出現，但係其實唔係嘅。而呢一個 Claude 嘅 Cowork 呢一個嘅插件形式嘅工具咧，係直接咁話俾大家聽，咦佢唔再係流於呢一個即係齋 talk 嘅過程啦，而係佢直接插一個插件喺你公司嗰部電腦度，一個軟件打10幾個人 ，OK。咁所以其他嗰啲咧，即係以往網上面用嗰啲軟件咧，即刻死晒。我哋睇下兩幅圖先啦。咁你下兩幅圖咧，你就會見到嘅嗰個 Cowork OK，Cowork 嗰幅圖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呢個 Cowork。基本上咧，佢點解上個禮拜一出嚟嘅時候咧，成扎會即係冧到七咗一皮咧，就話俾大家聽，佢呢一種咧係成個譬如 FactSet FactSet 呢啲Thomas Reuters 咁我哋睇再後邊兩幅圖先睇咗後邊兩幅圖先，咁你就會見到咧。陣間先至再翻嚟其他後邊兩幅圖咧，再後邊一幅股價圖嘅係啦。咁呢個都得嘅呢個咧就係啦當然啦，呢個咧就 iShare 嘅擴展科技係啦。好啦，停啦，唔好再喐啦 ，OK。咁呢個咧就唔同嘅公司喺2月3號嘅時候咧，即係嗰種嘅跌幅嚟嘅。咁你睇到啦 FactSet或者係Thomas Reuters 呢啲咧，跌得比較誇張嘅10幾個 percent 咁跌。咁呢樣嘢咧就係上兩個禮拜出現咗一個嘅大型嘅大跌市或者小型嘅股災咧，就話俾大家聽啲軟件股帶動嗰個科技股跌嘅，咁而冇 AI 成分嘅軟件股咧，全部都跌得特別誇張嘅。咁而家就話俾大家聽咧，AI 正係顛覆緊全世界嘅認知啦OK。咁佢其中一樣嘢咧，我哋睇翻上一頁 Legal 嗰度咧，佢就話俾大家聽咧，成個嘅 Cowork 咧，佢好似唔同嘅，即係有唔同嘅專家，佢嗰個咧係成11套嘅即係插件形式咁樣去俾你去插入個電腦用啦。而佢包括係呢一個 Legal 啦，係可以
去做一啲唔同嘅好短時間去抄到啲案例啊，幫你做到一啲嘅即係法律嘅文件啊、compliance 嘅 workflow 啊等等，即係呢啲咧，佢甚至乎 in-house 嘅 legal terms 咧，全部都有晒。咁呢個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唔再單純地係喺網上面你話而家大家用緊 ChatGPT 啊、Gemini 啊或者係 Perplexity 啊都好啦，咁呢個咧係好廣泛性嘅，但係而家唔係啦，直情插件咧，淨係用嗰個人即係淨係用嗰個嘅專業簿記就好又好，秘書又好，幫你記晒所有嘢。可能你調翻轉一樣嘢，譬如舉例咧，我經常都講一樣嘢就話，而家今天咧嗰個嘅即係 AI 咧，都仲係比較廣泛性嘅。例如同呢一個 ChatGPT 講咧，我要去揾資料啊，我要去寫嘢啊，或者做乜嘢都好咧，叫佢去即係幫我準備啲資料。咁但係將來嘅情況咧，就係直情係有個插件啦，你話俾好似一個秘書咁即係所以你話嗰啲 AI 機械人都係一樣，好似一個秘書咁，你話唔該，我約咗邊個陳生幾點鐘，你提我跟住你有個幫我 mark 低喺嗰度，甚至乎你幫我 send 個 email 俾阿陳生去 confirm，或者打個電話，即係用嗰啲電腦上面嘅電話啦IP phone 啦，咁打個電話同佢哋講究竟係咪 confirm，或者係 book 餐廳、book 酒店、book 所有嘢都即係女朋友要訂花、老婆要訂花嘅，全部都做晒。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有幾個行業咧係會開始受到衝擊，包括秘書啊，包括係律師啊，甚至乎而家 Oracle 亦都講係踩入呢個醫療行業。所以咧，今天咧，即係佢嗰個嘅破壞性創新在於佢先破壞晒所有嘢。好啦，嗱呢個咧就係話上個星期咧，其中一個嗰個嘅即係成個科技行業啦，或者科技股咧大跌市嘅原因之一。OK， 好啦，我哋睇翻咧之前嗰個嘅即係微軟財報嗰樣嘢即係業績嗰度啦，係啦，你會見到咧頭先亦都講咗咧有幾個原因係令到成個嘅即係 AI 再加埋科技股跌啦。嗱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微軟，其實微軟出嗰份業績咧係唔差嘅。OK， 包括係 Google 啊，包括好多公司出嘅即係七巨頭出嘅業績，因為啱啱係公布呢一個嘅業績期，咁好多都唔差嘅。咁但係好多時佢哋會發覺咧，AI 成為咗個嘅高增長嗰個嘅燒錢嘅最主要嘅地方啦，而佢哋亦都開始有一個超高嘅即係基建開支要做，而呢一種超高嘅基建開支咧，係甚至乎令到呢個投資者咧就憂慮，已經係影響到佢嗰個自由現金流啊。咁點解會咁講咧？就係以往即係無論係嗰個幾間公司咧 ，Amazon 啦、Google 啦、微軟啦、Meta 啦，同埋呢一個 Oracle 啦，即係呢五大叫 AI 公司咧，即係已經上咗市嘅公司咧。以往佢哋投資喺呢一個 AI 嘅基建上面、科研上面咧，其實係好多時即係初期嘅時候咧，係用佢哋嘅自由現金流或者佢哋嘅現金嘅。咁但係去到今天咧，已經唔再係單純地用佢哋嘅自己嘅公司嘅現金啦，而係喺表外裏邊咧係透過借貸去做嘅。咁而呢一種借貸咧，係同一時間係會影響嗰間公司嘅估值，包括係即係 Oracle 又好，包括其他咧。而喺2025年OK 呢一紮嘅公司，呢五間公司咧，唔係呢一紮，五間公司咧，佢發行嘅債發行嘅美債咧，1210億美元，2025年，咁比起呢一個嘅2024年咧，係高出咗7倍咁而呢一個2021至2024年平均咧，大概係200零億到200零億美金，咁所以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呢一種咁樣嘅表外又好，即係透過發債去進行呢一個嘅融資，而投資翻喺嗰個 AI 嘅建設上面咧，其實係終會有完結嘅一日嘅。嗱，我之前咧喺上年嘅時候咧即係7月8月嘅時候，都同大家講咗一樣嘢，就話人形蜈蚣。咁呢個咧人形蜈蚣咧，當時亦都同大家講咧，即係唔會即刻爆但係呢一個提升緊嘅風險。不斷咁提升嘅風險，咁所以而家基本上咧要每幾個月就要同大家 update 一次，究竟呢一個人形蜈蚣會唔會爆咧？咁你會見到所有嘅公司，譬如 OpenAI 又好，呢一個 Oracle 又好，全部都講緊1000億美金、1000億美金咁掟落去個 AI 度。究竟呢1000億美金或者呢啲咁巨額嘅投資係咪可以回報到咧？雖然我用唔少嘅 AI 嘅工具。甚至乎係俾錢嘅，咁但係咪真係永遠可以即係我嘅付出嘅資金係可以冚到佢喺
AI 基建上面嘅龐大開支咧，其實係未必嘅。咁所以但係咧呢一樣嘢咧，就係嚟緊陸陸續續咧係會開始喺個業績度浮現嘅。咁而家你會見到咧，大家都因為佢開始投資緊，咁大家見到咧。嗰個嘅 AI 咧係變成咗一個高成長、高增長嗰個嘅標記咧，投資者喺度擔心緊，究竟佢哋會幾時用晒嗰啲嘅錢，甚至乎1210億美元嘅債，嗰5間公司發呢，即係成萬億啦 ，OK， 成萬億港元嘅債投資落個 AI 度，咁究竟係咪真係即係可以有個正回報咧？呢樣嘢大家要諗嘅。好啦，我哋睇埋下一幅圖啦。下一幅圖咧，你亦都見到啊，Amazon 咧，其實亦都係同頭先嗰個嘅講法一樣咧，就話佢哋似乎已經進入咗一個美蘇冷戰式嘅軍備競賽。你唔投資呢一個嘅即係AI 咧，你係好難喺呢一場嘅戰爭上面軍備競賽裏邊咧係贏嘅。雖然而家大家見到啊，即係 Google 係開始跑跑地出嚟咧，但係你 Meta 你唔可以唔做Amazon 唔可以唔做，甚至乎呢個嘅 Oracle 都好，都唔可以唔做。但係 Amazon 又好啦，Oracle 都好啦，佢哋兩個嗰個負債佔個EBITDA 咧，其實係超過1倍2倍嘅，甚至乎 Oracle 係去到4倍嘅。咁究竟即係佢哋一路講緊，尤其是 Oracle 咧，即係如果你問大家爆嘅，大家係最擔心係 Oracle，而佢亦都好大機會係即係會出事啦。咁我哋陣間會繼續講啦。好啦，講晒幾樣嘢之後咧，我哋用一個小小嘅表格咧去做一個嘅總結啦，話俾大家聽咧。包括啲乜嘢咧？第一，過去嗰2個禮拜咧，令到成個 AI 板塊跌咧，有啲咩原因咧？包括 AI 咧顛覆嘅風險啦，即係呢個Anthropic 咧嗰個嘅 cloud 嘅 co-work 啊，咁就係話插件咧就針對法律啦、金融啦等等嘅領域，所以咧就係大家唔好以為嗰個嘅金融嗰邊都唔受影響啊！插完個軟件之後咧，全部行程式盤，自己見到咧，全部即係自動化落盤咧，其實對成個金融行業咧都係一個幾大嘅衝擊嘅。佢最大嘅衝擊係咩咧？你升嘅時候咧，咁當然啦，升跌好有秩序咁升跌咧係冇問題嘅，所以你會見到咧。成個嘅股票市場咧，係最大機會出現咩咧？最大出現咧係長期慢慢喐，但係突然之間咧就瘋狂咁升或者瘋狂咁跌，咁就話出價到嗰個嘅即係程式盤咧就會有咁嘅效果嘅。咁所以咧呢啲嘅即係AI 嘅顛覆咧風險咧，即係顛覆風險咧係威脅埋嗰啲傳統軟件嘅業務形式啊、訂閱收入啊等等嘅。咁呢個係2月3號、4號咧跌得比較勁、比較誇張嘅一個嘅原因咧。好啦，咁另外咧就高估值嘅壓力啊。咁嗱，當然啦，頭先亦都講咗咧，呢一啲嘅即係cloud 嘅 co-work 咧出到嚟咧，其實 Quad 唔係靠 Quad 嘅 co-work 咧出到嚟咧係針對晒好多 SaaS 即係 software 即係 service 嗰啲嘅公司嘅估值嘅 ，OK， 咁所以你見到啦，咁之前嗰啲嘅高估值咧要進行修正，咁投資者甚至乎即係要求咧更加高嘅風險日價，你要我買你嘅股份，要我買你嘅票據，要我借錢俾你得，俾高啲嘅成本啊？點解？因為你而家面對緊一啲 AI 嘅風險。好啦，第三咧就係嗰個財務報表，即係大家個業績咧嗰個嘅增長放緩。其實 Microsoft 咧，你見到咧佢雲端增長咧係低過預期啦，咁ServiceNow 啦等等，亦都即係出現唔同程度嘅問題啦。Google 嗰邊係 OK，咁但係你見到咧呢啲咁樣嘅業績咧陸陸續續出嚟，但係又唔係好穩定咧，其實係已經開始敲響咗一個嘅，即係我自己認為敲響咗一個嘅幾大嘅警號嘅。而呢個幾大嘅警號咧，最主要咧，就係話，每一次佢公布業績，每一次7間公司公布業績咧，都即係7間又好5間又好啦，啲 AI 公司都會成為咗成個市場即係做淡嘅機會。而我哋永遠都唔知道有邊一次開始咧，其實佢係會成為咗嗰個嘅即係真真正正嘅大跌浪啊！即係等於2000年咧3月嘅時候咧，就 Barron's 嘅一個嘅報導啦，關於 Internet 嗰個嘅收入或者估值問題嘅報導啦，咁係引發咗成個嘅大市嘅調整，或者成個科網股嘅爆煲，就係 Barron's 嗰個3月份嗰個嘅關於 Internet 嘅即係盈利啊、業績啊嘅質疑嘅一個嘅報導啦嚇。OK， 咁所以今次幾時開始咧？咁我哋陣間陸陸續續會繼續講俾大家聽啦。好啦，我哋睇埋下一幅圖啦。
嗱，咁下幅圖咧開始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即係你幾幅出過啦。嗱，呢個咧亦都係嗰個 iShare 咧嗰個嘅擴展科技軟件行業嘅 ETF 嗰個表現嚟，亦都係喺2月嘅時候咧就跌到7個1皮嘅，就係呢一種咁樣嘅原因，去話俾大家聽咧，即係借住 AI 嘅出現咧，借住 AI 即係某一個顛覆性嘅軟件出嚟咧，而係令到成個嘅行業咧係受影響，而呢一種嘅受影響咧。我亦都夠膽講咧，唔會係最後一次嚟嘅，肯定唔會係最後一次，因為咧，而家當大家越了解 AI 嗰個嘅能力咧，佢越取代人類大部分職業嘅機會咧係越高嘅，好似 Elon Musk 話齋。好啦，嗱講到呢度咧，我哋即係先休息一下，因為陣間翻嚟咧會繼續講埋俾大家聽。咦，咁多嘅隱憂，咁多嘅不利因素，咁究竟點樣睇？即係我自己會點樣睇嚇嗰個嘅？即係玩完啊，風險點樣望住咧？可以俾少少參考大家嘅。好，各位留意開住家財經 YouTube 嘅朋友咧，大家會經常聽到呢個住家財經嘅 Patreon 啦。咁亦都會有一個疑問啊，究竟 Patreon 有啲乜嘢睇咧？咁 Patreon 咧最主要分呢個 Tier 1同埋 Tier 2以上嘅一個嘅級別咧。嗱，第一級別咧，其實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啲嘅會員提問同埋一個嘅答問嘅環節嘅 Q&A 嘅環節嘅。咁透過呢一個嘅答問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對某啲嘅事啦，或者敏感又好唔敏感嘅事咧嘅睇法。咁同一時間咧，亦都會睇到啲相對上高質會員佢哋關心緊嗰個禮拜嘅事嘅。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亦都有呢一個嘅，即係每個禮拜有啲嘅相對上長嘅文章啦。咁亦都有陣時會睇翻過去10年嚇，講緊10年前嘅文章，對比翻今時今日個香港成個社會個世界有啲咩唔同咧？係咪有好大嘅分別咧？咁除咗呢個 Tier 1之外咧，Tier 2有啲咩？Tier 2咧最主要係咧有每個禮拜有個唔講財經嘅短片啦。咁如果唔講財經裏邊咧，又包括啲有陣時會講下財經啦，講下移民啦，講下啲生活啦，甚至乎會講下點樣將一部嘅 Defender 由右軚 Defender 運過嚟加拿大點樣用嘅。咁當然啦，未來亦都會有寫書嘅環節。如果 Tier 2嘅會員咧年費嘅話咧，基本上就會優先係訂購，甚至乎到時睇嘅情況可能會直接送俾大家，即係 Tier 2嘅會員嘅。咁嗱 Tier 2以上咧，一般嚟講咧都係最主要係支持小弟為主嘅。好多謝大家。好啦，翻嚟啦。咁頭先阿 Jo 都有講過嘅，咁就係話喺呢一個嘅 Patreon 啦。咁其實我哋喺早幾個禮拜都有講過關於 AI 嘅片。咁頭先就條片亦都介紹咗俾大家啦。大家要 join 嘅話咧，就可以參加。咁聽日喺同樣時間啦，我哋都會有 VIP 嘅 Q&A 直播，咁歡迎大家咧就提問問題嘅。好啦，上一 part 講咗好多數據出嚟啦，俾到大家睇唔同嘅業績啊、AI 嘅影響等等。咁下半 part 真係睇下你點樣講啦。因為下半本來你條題咧就係話，有3招嘅，咁有3大隱憂就揮之不去嘅，業績等於死棋咁樣，咁睇下你點樣睇呢件事啦。好啦，嗱咁翻嚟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出 AI 一幅圖先啦嚇，咁即係 AI 好亮麗咁樣嚇，即係一個向下嚇 AI 嘅虛擬圖片出嚟俾大家睇下先。OK，咁你睇到嗰個係啦，紅紅綠綠啊，紅紅綠綠有冇啊？冇嗰張圖啊？冇啦嚇嗱，如果我應該 send 漏咗俾你啊嗰張圖唔緊要，我而家即係一路講緊嘅時候咧，一路就 send 俾阿 Sam 先啦嚇，因為其實嗰幅咧就好無聊嘅，係即係純粹係即係叫 AI 出去即係做俾我自己嘅。OK， 好啦嗱，我哋一路講嘅時候咧，咁第一樣嘢就話過去一段時間咧，即係阿 Sam 一路出嘅時候咧。過一段時間咧，成個嘅股票市場咧，即係或者叫資產市場咧，成個嘅金銀銅鐵石啦嚇，或者叫做嗰個叫做跨平台嘅資產啦。OK，咁包括係咩咧？過去嗰2個禮拜大家知道啦，嗰個跌幅比較勁嘅係咩咧？包括係呢一個貴金屬啦嚇。除咗貴金屬嗱，你而家見到啦嚇，佢係呢一個嘅 Bitcoin 係跌。黃金係跌，咁當然啲數字全部都錯㗎啦，大佬咩2200幾蚊嗰啲咧，咁但係佢就話俾大家聽，嗰個嘅俾個概念大家咧就係 AI 股份跌軟件嘅股份跌，跟住但係連帶咧呢一個嘅油都跌銅又跌，跟住 Bitcoin 又跌，咦？似乎成個嘅市場甚至乎美元又轉弱啦。
跟住你成個市場咧，即係好似咦冇乜嘢升喎，咁點解會咁奇怪咧？即係咁當然我當日亦都同大家講咧，係有一啲涉及短期操作或者係資金上面短期操作嘅爆煲啊，或者係冚倉啊、平倉啊，咁帶動嘅一個嘅事件嚟嘅。咁但係未來係咪會更加多呢啲事件發生咧？係有好大嘅機會啊！咁所以咧要同大家講翻少少，第一樣嘢咧就係、過去一段時間咧，被市場忽略嘅隱憂嗱，因為即刻要睇翻，咦個市場咁波動，而家雖然升翻上去啫，但係我哋要問嘅問題就話，喂跌咗落去嘅時候，點解會咁勁啊？跌得咁勁，好似頭先話俾大家聽啦，AI 股份或者科技股點解有3個原因跌得咁勁咧？咁但係第二樣嘢就話問完點解跌得咁勁之後，要講翻，咦嗰個嘅當初令到嗰啲嘅即係金股會由齊齊跌嗰個嘅因素仲喺咪度咧？嗱頭先講咗就係話嗰個 AI 股份跌，咁 AI 股份跌咧，連帶點解會積金又跌嚇？即係呢一個嘅債啊等等所有嘢都跌咧。其中一個咧就話俾大家聽，喺過去一年咧，其實我哋成個嘅股票市場咧，尤其是而家炒到咁高峰嘅時候咧，其實係好靠即係唔係單純地係靠傳統嘅即係基金啦，或者傳統嘅投資基金啦，而成個撐起成個美股啦，或者甚至乎 high yield 嘅bond 嘅市場啦，即係啲相對上所有高風險嘅即係資產咧，其實係靠幾個基金。第一個基金咧就所謂嘅風險基金啦，即係以前大家講傳統嘅venture capital 啦。第二樣嘢咧就多策略基金嚇，即係 MSF 啊，所謂嘅 multi strategy 嘅分啊。咁第三咧就 CTA 頭先講咗啦，商品交易顧問基金。而商品交易顧問基金咧，亦都係即係以往大家頭先講咗幾句咧，就話以往升嘅時候，因為佢跟 trend 用程式做咧。升嘅時候咧，佢會跟住上去追買追 long，但係一急跌嘅時候咧，佢會好快咁反手去做，令到成個市場碌得更加勁。而呢幾個喺過去一段時間咧，左右住成個大市或者成個資產配置市場嘅幾個嘅即係基金咧，其實我哋要問嘅問題就係，究竟佢哋嘅資金來源會唔會係繼續穩陣、繼續穩妥？好啦，咁而好大機會出現嘅唔穩妥嘅原因咧，包括啲咩咧？頭先講咗點解上個禮拜會跌得咁勁啊？黃金即係好多黃金嘅即係ETF 又好要提高或者黃金嘅交易咧，提高嗰個保證金。OK，第二樣嘢就係話其實Nasdaq 開始收緊嗰個嘅上市門檻。咁收緊上市門檻咧，包括係佢哋加快佢退市機制啦，又或者佢哋要即係集資嗰個金額咧，係要相對上提升。OK，咁呢一種咁樣嘅原因咧，同一時間咧，亦都影響咗呢一紮嘅風險基金啦、多策略基金啦，或者係即係商品交易顧問基金嗰個嘅資金來源嘅嚇。咁第三咧就係話好多時嗰個嘅美國，如果大家一路都憧憬佢減息，但係佢一路都唔減息，尤其是佢2月13號咧公布嗰個嘅通脹數據咧，如果佢嘅通脹數據公布出嚟咧係多過市場預期嘅話咧，咁佢令到無論邊一個做聯儲局局長都好咧，減唔到息嘅話咧，其實成紮嘅資金 refinance 嘅資金咧，或者佢哋要面對高成本嘅資金咧，同樣地呢三個 VC 咧，即係 MSF 咧同埋 CTA 咧，呢啲市場上面最主要風險嘅投資嘅基金咧，全部都會受到影響嘅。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睇一樣嘢就話，咦，過去啲資金炒得咁過癮，炒得咁爽咧，而嗰啲資金會唔會出現咗資金斷裂嘅問題咧？咁而當資金出現斷裂嘅話咧，係會直接連鎖咁影響成個市場嘅。頭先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哋一路問就話點解金跌又同 Bitcoin 有關 ，Bitcoin 又同啲科技公司有關，咁所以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同一條套路，全部都同一樣嘢，就話，咦，當佢哋嘅風險，即係呢一堆嘅風險基金，佢哋嘅資金成本上升，又或者佢哋攞到新資金越嚟越困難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即係等於佢成個市場見頂，而佢哋亦都好難再繼續投資。好啦，嗱，但係咧，我哋要問嘅問題就話，究竟係咪真係
幾時先睇到佢哋係即係冇錢啊，或者個市場點樣評估有冇錢啊？我哋睇下一幅圖咧，就係、嗰個嘅，你就會明白多少少，亦都講翻俾大家聽啦。係啦，咁就係呢個 Oracle 嘅 default risk 咁咧又話俾大家聽嗱，咁當然啦，佢呢個咧係講緊嗰個嘅即係黑色嗰條線啦，夾咗上去嗰條線咧就 Oracle 嘅5年嘅 CDS 啊，即係信貸違約掉期啊。OK，咁呢個信貸違約掉期，你會見到咧，其實佢並唔係2月先開始升嘅，而係佢好早已經開始升。嗱，咁呢個升係升嚟做咩咧？大家一定要諗咧，就係話當嗰個嘅即係呢啲嘅公司咧，嗱，尤其是 Oracle 啦，我哋睇翻咧 Oracle 其實佢都係有發到唔少債。即係尤其是佢啱啱最近又有500億融資，咁佢一路發唔少債，但係咧，當佢或者當個市場啦，或者當頭先我哋所講嗰3種嘅風險基金啦，VC 啊、MSF 啊，或者係呢一個 CTA 咧，都開始覺得，咦，佢有機會會還唔到錢嘅時候咧，咁佢會做咩咧？佢係要求佢俾更加多嗰個嘅即係嘅日價，即係等於咧市場係會要求呢一個 Oracle 咧，為咗佢嗰個嘅違約嗰個嘅成本啦，或者係要收額外幾多嘅資金咧，寫咗落去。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將佢嗰個即係買唔到個 spread 嘅話咧，佢就係買 CDS，就話佢違約嘅時候咧賠咗幾多錢。咁呢個咧就係信貸違約掉期最重要嘅功能咧，就係好似幫你嘅債去買保險咁樣。咁如果你嘅債風險越高嘅話咧，咁個保費就會越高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CDS 嘅真正嘅功能。咁而大家當見到個 CDS 夾咗上去嘅時候咧，即係話當大家覺得咦 Oracle 還唔到錢嘅機會越嚟越大，而買即係幫佢買保險，幫佢嘅債買保險嘅成本會越嚟越高嘅時候咧，就係即係意味住嗰間公司還唔到債。好啦，咁當然夾咗上去啦。咁但係我哋要睇嘅就係話，咦，最近即係呢2日裏邊咧，咁佢係宣布成功咧揾到即係融到500億嘅美元。咁所以咧，令到嗰個嘅 CDS 咧，見到咧最尾嗰支棍咧係出現咗超過17%咧嘅大跌幅嘅。好啦，嗱17%跌幅咧，好似好亮麗咧，但我哋要問嗰句問題，亦都出現翻啦，就話：咦，究竟即係呢啲嘅風險基金喺佢哋資金壓力係開始不斷咁上升嘅時候咧，咁再去投資 Oracle 呢一啲公司嘅票據咧、嘅債咧，甚至乎股份咧？佢哋係相對上要求佢俾更加高嘅日價，去滿足到或者平衡到個風險。而 Oracle 咧的而且確佢負債相對EBITDA 係超過4倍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嘅風險係相對上大好多，因為佢係唔似 Microsoft 啦，唔似Amazon 啦，唔似 Google 咧，佢係一個好穩定嘅現金流尤其是 Amazon 啦。雖然 Amazon 佢嗰個嘅即係毛利率唔高，但係佢一個好穩定嘅現金流嘅。咁所以咧，佢有能力係抌2000億落去或者係舉債，但係 Oracle 有冇咧？呢個咧就反映咗喺佢 CDS 度嘅。OK，好啦，嗱咁但係即係都係嗰句啦。你見到佢落嚟嘅時候咧，即係話市場咧又未去到完全係好擔心，咁所以咧先至話俾大家聽，好多嘢又升翻喎。好啦，我哋睇下一幅圖啦。嗱，剩翻嗰幾幅圖咧，開始就會話俾大家聽啦。嗱，咁當然啦，呢個係咩咧 ？SpaceX 我都係維持翻嗱，好多人咧喺其他台啦，或者喺 Patreon 度問我啦，咦，究竟個市係咪會爆啊？即刻爆！我講得最多嘅咧，嗱，中短長期嘅長期咧，其實係唔會唔爆咧，大家會好清楚知道咧，即係人形蜈蚣咁，你即係食屎屙飯咁，可以屙到幾多咧？咁一定會爆。咁但係咁幾時爆啊？咁我亦都同大家講。以往咧嗰個嘅歷史上面咧，即係經歷過幾次咁多次嗰個嘅爆煲咧，其實通常都伴隨住一啲超級大雕嘅，或者一啲超級因為借住嗰個高估值而進行一啲嘅大雕或者大嘅 IPO 咧，就會出現見頂前咧就會出現嘅。OK，咁你而家見到咧 SpaceX merge with 呢一個 XAI 咧，即係 Grok 嗰邊咧，咁而 OpenAI 咧亦都講緊成1000億美元嘅 funding Anthropic 咧亦都係講緊咧係去緊做呢一個嘅 IPO。咁所有你會見到咧，所有呢啲故事咧都仲係講緊上市我亦都即係之前同大家講啦，或者同啲 VIP 講咧就話，咦，
包括係 Netflix 收購呢一個嘅HBO 啊，或者 SpaceX 啊，OpenAI 就唔知趕唔趕得切啦。OK，SpaceX 咧應該會趕喺6月前上市。咁如果趕到6月前上市嘅話，即係換句説話，就算呢段時間冧都好啦，都唔會冧到完全係冇譜冇底嗰隻嘅，一定等埋個 SpaceX 上市。咁所以咧，大家即係會見到一樣嘢就係而家係呢一個嘅即係非常之危險或者如履薄冰咁樣，但係問題咧，我自己咧就未必會再投資好多喺呢個科網股度嘅，因為呢一個的而且確有佢個風險喺度咧，與日俱增。咁但係咧，你話係咪即刻爆咧？等埋阿發叔先，等埋 SpaceX 先。好，我哋睇下一幅圖咧，就係阿 Elon Musk 啦，係咪？咁好啦，跟住咧再睇下一幅圖咧，你就會見到咧 SpaceX 咧，其實講緊咧係1.5 trillion，OK， 15000億 IPO 咧。望住個15000億，即係當你會發覺咧，一間嘅太空公司、衛星公司太空船公司，再加埋 XAI 嘅公司咧，講緊估值成15萬億嘅時候，個市係咪真係會而家呢一刻咧冧俾你睇咧？咁我覺得就即係當然未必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嗰個上市咧，只不過係比起沙地亞美咧，係其實係差啲嘅啫。咁而佢而家講緊15000即係15，即係15000億啦咁非常之誇張。OK， 比起之前阿里巴巴、ICBC 等等咧，都拋離咗幾個馬鼻嘅，所以咧我自己就客觀咁諗啦，即係等埋阿發叔先，等埋佢先冧。咁當然啦，佢上完之後會唔會即刻冧咧？以往係有咁樣嘅記錄嘅，即係港股又好，美股都好啊，即係等埋啲大型 IPO 上完之後咧，護航完之後咧，集晒所有資之後咧，割晒韭菜之後咧，就開始冧啦。OK， 好啦，我哋繼續睇下一幅圖啦。下一幅圖咧，頭先就即係唔係呢幅仲有一幅嘅，係啦，咁仲有一幅嘅即係 FRED 咁樣嘅圖啦OK， 係啦，咁呢幅咧就話俾大家聽咧，最尾究竟點樣去評估即係成個市場冧尾咧？好多唔同嘅招數嘅 OK， 好多人有唔同嘅方向，譬如包括啦頭先講啦，睇嗰幾間。即係5間啦即係5間科網公司，咁包括邊5間咧？即係 mark 低晒，即係 Amazon 啦、Meta 啦、甲骨文啦、微軟啦、Alphabet 即係嗰個Google 咧，佢嗰個嘅公司嘅債嘅 CDS 而家大家咧好似頭先睇咧就睇住嗰個嘅 Oracle 啦，咁但係其實除咗睇住呢一堆嘅即係公司債嘅 CDS 係其中一個方法之一啦，第二個方法咧我就傾向用呢一個嘅方法嘅，即係用呢一個嘅。即係 ICE 嘅，即係BOA，即係嗰個高息債嘅 yield 係去做一個嘅比較嘅。咁呢個咧頭先亦都同大家講啦，即係當個市場咧認為你嗰個嘅公司還債嘅能力咧開始即係要俾高啲日價啦，即係你唔係話你還唔到，但係問題咧你個危險性大，我要收你多啲嘅日價咧。嘅去睇咧，咁你會見到呢個咧就專門講一啲 high yield 嗰個嘅 index 同埋嗰個即係同嗰個嘅 bond 咧，即係美國國債嘅 bond，即係相同年期個 yield 咧個 spread 嚟嘅。咁當佢即係越擴闊得越勁嘅時候咧，即係換句説話，啲人咧覺得去買啲高息債係開始危險嘅時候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signal 嚟嘅。咁我頭先亦都即係及過啦，立過下眼啦。就係 Amazon 啦、Microsoft Alphabet 即係呢個 Google 等等咧，佢哋全部10年期個 corporate bond 咧都係4點幾厘，就算即係比較差嗰個 Oracle 咧都有成4點幾至5厘零啦，都係5厘零嘅啫。咁換句説話咧，就係點解啲人要即係喺呢個 CDS 度去即係買保險咧？就因為你就咁睇佢個 corporate bond 度咧，睇唔到嗰個嘅即係個日價喺度啊，咁但係咧佢哋呢幾隻睇唔到啫，唔代表其他睇唔到嘅。所以咧，如果而家我哋望緊呢幅圖咧，就講緊嗰個高息債嘅同高息債同埋美元同年期債嗰個孳息嘅 spread 咧，如果佢夾上去嘅話，咁你會見到一個好明顯嘅風險，就話大家市場係擔心。當然仲有其他即係 VIX 等等咧。佢喺呢一個嘅2025年4月嘅時候夾過上去嘅，咁2025年4月嘅時候就係嗰個特朗普即係地圖炮去收關稅啦。咁你而家即係開始落翻晒嚟啦，但係當佢夾上去嘅時候咧，大家就要小心即係呢個係我俾大家嘅建議，同埋頭先講咧就 CDS 啦，
同埋係講緊呢一個嘅，即係究竟佢仲可唔可以成功咁係去即係再發新嘅新嘅 high yield bond 啊，即係呢幾個咧全部都係大家諗住嘅、望住嘅。第三個咧就係 ETF 嗰個嘅即係個折讓啊，有冇進一步擴大到嚇？將相關 high yield 嘅 ETF 嘅即係折讓有冇擴大到？好啦，嗱咁啊一次過咧就講晒啦。咁啊大家即係話俾大家聽咧，點解即係最尾講埋一句咧，就點解乜都冧咧？就話當你啲風險基金佢唔會淨係買一樣嘢㗎嘛。頭先講咗啦，嗰啲多策略嘅基金啊 ，multi-strategy 啦，佢會唔會買一樣嘢㗎嘛？當你買金金跌嘅時候，咁佢所有嘢佢都連帶嘅，咁我沽埋啲 Bitcoin 啦，去平下倉啦，又或者沽下呢一個嘅納指七雄去平下倉啦。咁所以咧，即係未來嘅世界咧，呢一種咁樣嘅波動性咧，只會越嚟越高嘅。咁而我亦都睇翻即係個 VIX 咧，當 VIX 咧佢嗰個嘅波動性開始越嚟越強大嘅時候咧，好似有啲地震嘅探測咁樣。當佢發得越勁嘅時候咧，真正嘅地震咧，或者真正嘅股災咧就會出現嘅。咁而家咧等埋即係睇住呢幾個月咧，睇下究竟 CDS 有冇夾上去啊，個 high yield bond 嘅 spread 有冇上去啊，或者有冇啲票據停啊咁樣。咁而嗰扎嘅風險基金嘅攞到錢嘅機會即係困難越嚟越高嘅時候咧，咁我自己估計啦，可能等6月7月，即係或者等過多幾個月咧，啲科網股又要再出業績嘅時候咧，大家開始咧每一次出業績嘅時候，由而家至每一次出業績咧都係一個風險嚟嘅，再加埋一個嘅7月8月又話呢一個美國政府停擺咧，又再加埋嚟緊頭又要為呢一個嘅11月做中期選舉嘅準備咧，再加埋好多唔同嘅原因包括伊朗日本大選等等。咁我覺得而家呢幾個月咧，即係享受埋跟住之後咧就南運安全帶。咁我哋當然我哋會得閒就 keep 住同大家睇，亦都會 keep 住同大家 mon 住嘅。好啦，咁揾埋阿 Sam 出嚟先啦。咁嗱，今日咧就淨係講呢個 AI 咧，好多即係好似講咗好耐。喂，大佬咁即係講咩啊？未爆住 ，OK 未爆住咁但係咧就唔代表唔爆咯，爆就爆緊㗎啦，OK 咁但係我哋唔知道個點喺邊度，但係似乎就未爆住嘅。等多一陣，更加多signal，例如突然間一個高息帶個腰夾咗上去嘅 CDS 全部上晒嘅，咁睇嚟都還唔到錢嘅，咁啊攬炒咯，瀨嘢咧，到時就睇下即係一爆就點爆發啦，同埋即係講緊大佬投資大回報低社會上有需求好似好需要，但係又你話冇佢得唔得咧？咁又未真係話去到好圓熟。所以就仲有好多未來不確定性嘅。咁有關即係想問得深入啲嘅話咧，就留翻我哋喺 VIP 度同大家傾啦。咁另外頭先都講過啦 Patreon 之前我哋都錄過條片講 AI 嘅。咁今日唔該晒阿 Joe，我哋下次再見。VIP 我哋講好快咁講啊！其實我有機會啦，我唔知道你啲會員會問咩咧。咁就我其實最期望睇到嘅2條問題咧，就係講呢個日本嘅大選。同埋呢一個英國工黨施紀賢嘅，因為保守黨黨魁咧實在太勁啦。OK，咁我哋就係有機會喺呢個 Patreon 度先至講啦。係啊，即係因為正所謂你哋唔問我哋就唔講噶啦，係啦，所以叫提你哋問，因為我好想講。OK，係啦，通咗水噶啦。好啦，我哋就留翻喺 VIP 度再同大家再見。唔該晒阿 Jo，拜拜。